自從上次去咗爬山之後，我哋4個就無啦啦訂立咗星期六健康爬山吹水地，健康八卦，一次滿足我哋2個願望，勁過出奇蛋啊！於是又係一個爬山地，今次我哋換咗條路線，從上次落山嗰條路上山，好翹口。雖然都係有啲攰，但同上次對比嚟講，已經係好好多。至於落山嘅時候，我哋揀咗上次上山嘅路落山，真係好翹口。咁喺落山嘅途中，太陽杯就發現路邊有個水龍頭。係嘅，呢條友好奇心有啲重。喂，睇下呢度有個水龍頭喎。邊度啊？嗱，嗰度咯。誒，真係有，之前都冇留意到。開唔開得㗎？我想洗個手。應該開得吧。於是我哋4個就圍住個水龍頭研究咗一陣，之後就決定將佢打開。佢居然冇水流出嚟。當我哋唔知發生緊咩事嘅時候，突然遠處嘅水管傳咗啲轟嘅聲出嚟，然後我哋面前嘅水龍頭開始出現放屁聲。等陣教練唔對路，我哋4個極速彈開。下一秒個水龍頭暴衝，然之後開始噴水，唔係講笑，成個水上樂園咁。好彩我哋閃得快，如果唔係，實成身濕晒。當我哋好艱難咁關咗個開關，估下咩事？個水龍頭仲噴緊水，仆啦！呢鋪唔係壞咗啊嘛？呢鋪真係要上頭條，呢鋪真係要玩完，唔係真事啊！哇！萬一我阿頭見到個新聞，會唔會 fire 我㗎？好彩個水龍頭嗰陣就停咗，真係嚇到我哋傻。好奇過頭真係會出事，下次都係唔好搞咁多嘢啦。呢個就係我哋爬山小隊同爆衝水龍頭之間嘅小故事啦。中意我條片嘅可以幫我按 like 同埋 subscribe。我係體弱杯，我哋下次再見啦。